呢度係打麻雀有小玲九同 OK， 今日全世界返外家係咪？冇返外家嘅就返媽咪嘅外家 OK。好，睇下先。呢個係尋晚打嘅，咁就係略水上吓，水上唔多，略水上。OK， 白板。咁嚟打3萬先啦。好，摸隻卡窿7索，咁就打9萬啦。而家嗌牌叫白板，咁打3筒啦，拖6筒。好，摸1索，咁咪打埋隻6筒，而家拖全索啊。OK， 卡窿2索，白板馬嘅。第2鋪。好，呢個牌都幾整齊嘅。好，俾下家降咗去北。碰咗先啦，而家入隻叫。OK， 叫52萬選打啦。我見佢哋都打啲細萬子，咁我就留2萬啦。OK， 白板字魔，5隻馬嘅都係。第3鋪。揀夾先。好，打3數。咁我都打2索咯。我砍7萬先吓。白板打隻8萬啦，咁而家叫摸2萬，咁就打隻5萬。哎呀，一筒。咁我就6招。6尾啊你哋。求其啦，整殘㗎，做你自己。唔悶啊，9筒好好。OK， 打埋隻2筒。你責任。哇！要拆家都。呢把我想屌你！我屌！咩走放？你責任。乜叫錯㗎？啊！坐穩啊！冇事冇事，唔係呢隻3。我打㗎，你後短咋係嘛？我係唔係我打嘅喎。我唔係後短。OK， 係呢隻3啦，5隻馬，最後一鋪，哇哇，起手天然2砍啊！係降，打隻8索先。降啊！笑死！多謝大家，剩低手牌屎咁。咁4、7萬打咯。媽呀！好，今日打埋隻7萬啦，而家入隻叫。未打得完啊！你睇我啲方法多到啊，想打俾你㗎啦。成日節目嘛，我話你笑死！啲4、7萬做咩嘅？打隻機師傅，名氣污敵我。
仲有冇隻啊？冇啦，我一隻我都話佢哋直接練住角咯。我尚在如此不知醜，長長別離開我。反正我收工嘅。好味，我仲要水飯。好癲啊個拜！落水一咁打隻兒童咯。梗係冇啊，我可以打落水。可以嘅咪打，都係爸爸我，唔知做乜，咪叫入嚟。叫唔到糊啊喂！媽呀，對家暗角唔同。幫幫，叫啊！終於都叫糊啊！我成個界暗網先啦，係咪先？邊嘅佢吊鬼啦？風！你嚇死咁蠢波！有閪鬼啊！屌佢冇鬼，快錫嘅你！冇用嘅你！屌我仲有翻擺啊！ OK，白板8隻馬㗎吓，點解先鋪緊啦？拜拜。